大家都插好多啊！呢個2025年第一場3個呢個配搭嘅久別重逢嘅謝票場就由呢一刻開始啦！多謝晒3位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都傾下偈先。導演點啊？你覺得 ？Hello， 你幾好啊？係啊，新年快樂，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啊！係啊，希望嗱，我都知我哋講過好多次，大家都越嚟越多感受。今日可以俾大家問多啲問題都好。哦，好喎，中間都可以答翻，即係答翻我哋想講嘅。好啊，好啊！我知道有好多朋友都唔係第一次睇，有冇第一次睇嘅朋友？有啊，真係有啊！有冇睇咗10次㗎啦已經？係咪？我真係因為我上網睇到啲人嘅評價就係每一次睇咧都好似有啲新嘅領會啊，或者睇到啲唔同嘅嘢嘅。咁我諗呢個對於演員同埋導演嚟講應該係最鼓舞嘅地方啦。咁 Ashley 你自己睇嘅時候有冇即係你有冇聽到一個你最深刻俾人即係人哋俾你嘅迴響啊？我見你都喺上網睇好多嘅即係 sharing 咁樣，有冇一個我估唔到你都睇得出呢樣嘢，又或者係我估唔到係你留意到喎。有一場係我去 Ian 哥哥辦公室嗰場，我着嘅一件衫係有一個 lighthouse 喺上面嘅，嗰件 sweater 係有個 lighthouse 嘅。咁我哋有同觀眾講過，我哋話其實呢個係同之後嘅劇情係有關係嘅，咁你哋可以估，咁佢哋係估中嘅，真係。咁但係我而家唔講出去，費事係啦。之後即係續集啊，定係咩意思？唔係，因為我睇咗係可能睇咗一次，sorry，但係都可以嘅。但係我諗我要睇多一次，我應該係同日本嘅其中一場有關嘅。嗰件衫係。我想問係咪夏文圈真係特別多呢一個嘅巧妙喺入面㗎？即係喺蘇星華身上會唔會都有呢一啲係都有嘅？Ian 自己又知唔知道有冇呢一啲嘅巧妙喺入面咧？梗係少。大家要細心觀察下。喂，導演就話係一隻小狗，咁你哋下次睇或者如果你哋知嘅話，就留喺心入面上網分享或者知道㗎啦。係應該都知道㗎啦。咁到底你哋又有啲咩嘅分享或者問題想問佢哋3位嘅咧？我哋又嚟揀2位幸運兒啦。今日有咩禮物啊？我哋有冇禮物啊？都係 postcard 嘅，係啦，我哋都有親筆簽名嘅 postcard 送俾大家嘅。咁導演麻煩你啦。有冇邊個係第一次睇㗎？好似尾嗰位係啊。好啊，就佢啊。係嘛？棗紅色衫。揀到佢啊！棗紅色衫係咪棗紅？你想棗紅色衫定白色？就佢2位啦，係。好啊。好啊，白色衫嗰位朋友，你估你喺個位度咁樣講夠唔夠聲？係啊，你啊，冇錯，係你，係佢啊嘛，係佢啊，白色衫，尾二行白色衫。唔係戴口罩。唔係戴口罩。唔係戴緊。係啦，係你啊，係啊，你係啊，係你啊。尾二行啊，係啊。呢個分享都可以嘅，分享你嘅感受。哎呀，多謝你啊！多謝。係啊，我哋會幫你轉達㗎啦。之前我哋有一啲謝票場有佢出現啊。哎呀，timing 唔對，可能要穿一穿越先至可以。OK，佢收到，佢會睇到。係啊，收到。多謝你。多謝晒。多謝。咁不如揀埋隔離嗰位棗紅色衫，即係你嘅隔離再隔離嗰位都係第一次睇嘅朋友。係啊，你又覺得點樣樣咧？突然之間諗唔到，你覺得睇你有冇感動啊？你有冇喊啊？多謝晒你。係啊，導演咧有一樣嘢好喜歡，就或者好想大家就係其實我哋每一個都可以係夏文圈，每一個都可以係蘇星華。冇錯。係。最緊要係重逢翻你自己心裏邊嘅小朋友。係。蘇星華今日好似冇乜點樣講嘢住喎。係啊，Ian，你有冇一個嗱？我哋之前都有問過啦，深刻嘅一幕成，你有冇一幕或者一個劇情係你覺得係真係比較貼近真實嘅你㗎？比較貼近真實。即係比較似我哋認識嘅 Ian 咁樣。雖然我哋覺得蘇星華同你都有好多相似嘅地方。諗下先。
一樣咁有天分咯。唔係，傻更更啦，傻做更更傻更更咁樣樣。同埋係嗰種內斂啊，即係好似成日自己喺自己世界咁。但係都好多謝你今日嚟到呢一度，即係進入呢一個現代嘅世界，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久別重逢嘅時候。2025年嘅第一冊啦，我哋謝票場嘅，咁好多謝咁多位喺度呢一度。我問你啊？唔係啊，我係問大家睇下做。都可以喎，我哋揀多一條問題啊。好。有喎，你睇咗咁多次嘅朋友都有問題。好，請講後邊戴帽呢個。Denim 冇呢位。我想問咧，點解要揀我的歌嚟唱，去做一個？我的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緣分嚟嘅，因為嗰陣時覺得如果呢個男人有半首歌，而呢個細嘅少年蘇星圍都有半首歌，咁用呢個咁嘅結構去做呢個故仔係幾好嘅。咁我就一路揾鄭伊健一啲舊嘅歌。咁咦？點解呢首歌咁啱嘅？佢真係佢話唱過去、現在到未來，願能繼續唱都必須唱下去。咁後尾我即係揾陳光榮，佢話其實呢首歌係當時都係作俾一個樂手嘅，即係想講一個咁嘅故事。咁我係話啱啊，即刻用咗呢首歌。咁所以係好，我都覺得係一個緣分咯。揀呢首歌都好貼切嘅，因為佢都有種穿越感喺度。無論咩歲數去聽或者唱呢首歌咧，應該都有不同嘅感受。Natalie 唱呢首歌，即係作為夏文軒去唱去演繹呢首歌嘅時候，你又有啲咩嘅感覺咧？對於個歌詞啊，好緊張嘅，因為嗰日陳光榮老師同埋謝依賢哥哥兩個都喺現場睇住我唱。咁但係好多謝陳光榮老師，因為佢幫我寫咗一個好簡單嘅譜，咁我可以，因為我自己唔係好識彈琴嘅，咁所以我哋拍嗰場之前，我哋開機之前，佢哋就已經 send 咗個譜過嚟，咁我就有時間練咯。咁所以都練得非常之好。